呢個速讀咧，其實可以幫到我咧讀書可以睇到快啲啦，學業成績上咧應該會進步咯，可以睇多啲書咯，可以令我哋以前唔中意嘅書，依家可以中意啲咯。好。覺得上呢個全我學堂咁對於我學習上咁我要睇好多資料性嘅嘢，咁我可以睇得快啲，咁令我吸收得多啲，咁我相信絕對有幫助喺我嘅學業上，令到我有進步。好嘅。唔知講咩？呢個對你有咩幫助？讀書快啲。OK。記住個名，好。到你啦。我嘅名叫海晴，我以前睇書咧就不嬲都好慢嘅，而家學咗呢個課，即係學咗呢個課程嘅時候就睇書都睇得快咗，咁咧返到學校唔使成1個鐘睇完。到你啦。我叫黃浩欣，學咗呢個課程之後咧，我睇書睇快咗咧，咁對我喺學校學業上有好大幫助啦。我希望開咗學之後成績會好多。我希望可以。Hello，我叫 Iris，上咗呢個堂之後，我好中意去圖書館，同埋成日都借書，同埋學業成績都好咗。我叫張靜怡，我升4年班。我覺得咧學咗呢個課程之後咧，即係睇書就快好多啦。咁我諗下年嗰個考試嗰啲閱讀理解會快好多咯。同埋我之前睇書仲慢過阿爸嘅。而家咧？而家唔知啊，我諗快過阿爸啩。喂，俾我張我得唔得？OK。我係鍾安琪，我覺得咧呢個課程咧就上完之後咧就中意咗睇書啦，同埋睇書快咗好多，理解能力都好咗咯。我叫歐陽海晴，今年就升 Form 3，我今年14歲啦。咁上咗呢個 course 之後，覺得睇書快咗，同埋喺好多 comprehension 裏面睇都可以快啲，同埋明白多啲。做嘅時候能夠寫多啲 main point 啦，咁希望可以成績可以好啲啦。等陣先，都有鬧水。我叫張日成啦，今年就係升 Form 2嘅。咁咧我覺得今次呢個課程咧就可以識到好多朋友啦，同埋令到我對讀書冇乜抗拒咯。係啊，我就啦，今年升Form 4，咁我讀完呢個課程之後咧，令我所有關於閱讀上同埋溫習上都好有幫助，讀書又快咗，同埋對讀書有些少。得啦，我叫陳文嘉，升 Form 1，咁上完呢個 course 之後，咁睇書睇得快啲，做功課做得快啲。繼續。喂！我叫劉曉彤，今年升6年班，咁我就11歲。我覺得上完呢個堂之後就快咗好多咯，做其他有多啲時間做其他嘢咯。大家好，大家好，我個名叫做歐陽子浩，係歐陽海晴嘅細佬。我咧就係今年12歲啦，我就升 Form 1啦。我咧喺呢個課程咧就覺得好開心，因為咧唔知點解就係咁開心，所以就好開心啦。我咧由細到大咧，即係未學呢個課程之
之中咧，我都好鬼死憎讀書，好鬼死憎閱讀啦。不過直至到嚟到呢個課程之後咧，我覺得閱讀好好玩咧，所以而家就好鬼死中意讀書。我琴日仲買咗18本圖書添，多謝各位。中文就睇1364，而家就38502。38502啊！係啊，英文就308去到19635。唔係，而家影緊你。Stephen，我想問下你咧，你上堂咧係最乖嘅一個同學嚟㗎，係啊。搞錯啦，你公嚟㗎。嚇！我想問下你咧，你喺呢個課程入邊咧，你冇陰功喎。你發覺你自己有啲咩進步咗，或者呢個課程俾你學到啲咩特別嘅嘢啊睇書睇快咗。 ？OK。靚女乖咗。仲有冇其他啲咩幫到你咧？我諗背書會易啲啩。好，我哋就問翻 Jason 啦。Jason 啊，你覺得你呢個課程入對你有啲咩幫助咧？衰咗。即係睇嘢快啊，喺咩時候睇嘢都快咗咯。係咪啊？OK，你估你可唔可以用到呢個方法咧？喺你自己讀書嘅情況上邊啊？都可以。温習上邊啊？即係温習，如果快啲，可以温多幾次咯。係咯，你對你學習會唔會有信心多咗？會。OK，多謝晒你嚇。